後發唔使驚，遲來先上岸。Hello，咁多位，歡迎嚟到 Winch 嘅分析頻道。喺呢度，我會用我多年累積嘅交易經驗，同你分享明確嘅港股以及美股嘅市場分析。如果你對於後市個方向感覺到疑慮，唔知道應該揸定係溝還是走不妨耐心啲睇完呢條片，希望我嘅分析觀點可以幫助到你。覺得有價值嘅話，記住撳個追蹤掣，千祈唔好走寶之後嘅更新啦。OK，咁分析之前先要等我哋快速嘅嚟跟蹤下我哋目前嘅一個持倉情況。根據我哋尋日以及我哋前日我哋連續2日嘅一個策略我哋連續2日嘅一個策略，我哋嘅底倉點佈局我哋5月6號嘅策略係咩啊？係咪佈局平保以及我哋嘅 SQQQ？ 港股方面係佈局嘅一個平保2318平安保險。咁大家嘅成本大概係幾多大概亦都是46.3毫子至多啦，46.2毫子附近呢一個位置係大概大家底倉嘅一個位置當然如果落到45.2毫子呢個係最佳嘅，但係底倉要先入場。咁如果計我哋46.2毫子入咗底倉嘅話呢，目前都只係浮盈一個1% 左右嘅，唔係好多。SQQQ 呢 SQQQ 我哋平均嘅成本大概計大家嘅底倉入場嘅話，目前底倉嘅成本係29.6毫。咁29.6毫嚟講咧，目前係冇賺冇蝕嘅，大概係持平。咁呢個係 SQQQ 底倉嘅目的係咩？係為咗唔至於錯失行情。唔至於錯失行情之後點去處理我哋倉位，點去佈局我哋繼續嚟講就可以噶啦。根據市場嘅變化，我哋會有唔同嘅一個處理嘅一個策略。跟呢個係港股同美股，另外仲有咩標的係咪我哋嘅2隻 ETF 一個係3046華夏以太幣，以及我哋嘅3068南方以太幣。咁佢哋兩個係對標咩兩個係對標以太坊嘅一個行情係咪？以太坊今日到咗咩價錢到咗1904就$1900呢個關口啦。咁我哋需要點處理我哋手頭嘅貨3068以及我哋嘅3046我哋係幾時分享俾到各位㗎？係咪我哋4月25號嘅一個策略4月25號嘅策略分享俾到各位呢2隻 ETF 以4月25號嘅成本目前嚟講呢2隻 ETF 都係浮盈超過8% 嘅浮盈超過8%。咁係咪幫到大家點呢？Winch 我之前都同大家講呢2隻 ETF 我哋嘅要求都唔高，贏幾碗豬腳飯或者係叉燒飯就可以啦。咁第一碗豬腳飯係咪已經贏到咗啦？俾到各位我咁點處理 ？set 個移動指示就好啦。咁移動指示點去 set對應嘅以太坊嘅佢個人嘅行情我哋將佢上移到1800以太坊回落到1800樓下啦就或者就到我哋成本價附近啦。咁可以點可以先離場，因為冇任何理由值得將一筆贏錢嘅交易做到輸。之前係空間不足嘛，佢已經突破完啦，佢已經向上突破一個平台，到咗一個新嘅一個價格空間俾到$100嘅一個空間啦。咁我哋點我哋要將指示同時去上移，唔係嘅話我哋唔想承受太大嘅回撤風險，咁 keep 住我哋自己嗰碗叉燒飯。如果係追 call 嘅呢，如果追 call 嘅朋友就跟住將自己呢2隻標的3046或者3068嘅指示同時跟上就可以噶啦。咁亦都是點解 Winch 我一直強調各位參與呢2隻 ETF， 你嘅持倉你嘅唔可以超過10K。點解？係驚走唔到貨，流動性不足。咁我哋上移我哋嘅指示就可以噶啦。呢個係呢2隻 ETF， 我哋以及我哋嘅以太幣嘅行情，我哋繼續去 keep 住持倉。目標係幾多目標係幾多？係咪俾咗各位2100附近2100附近？呢個係我哋短期嘅一個目標。之後可唔可能仲高咁我哋走一步看一步。目前嚟講，叉燒飯先保持住喺度得啦。咁我哋 OK 繼續嚟睇恒指啦。嚟睇指數啦，咁今日嘅恒指又一次去挑戰咩位置
22897呢個關鍵嘅壓力位置。喺呢個關鍵嘅壓力位置啊，多空嘅博弈係點啊？係非常之劇烈嘅非常之劇烈嘅。但係各位朋友應該習慣咗 Vinchy 講話嘅，應該知我好中意講一個但係。我對於整體嘅行情仍然係保持樂觀嘅。喺5月7號嘅時候，我係大跌嘅時候我同大家講，我認為今日嘅恒指各位尋日大跌嘅時候，我同大家唔需要恐懼。好多人驚恒指期貨嗰條Shooting Star 係一個空頭信號啊嘛，但係我認為唔好機械嘅去判別，我哋要結合行情、結合趨勢。咁我哋點啊？我同大家講，唔使驚，佢嘅作用係試探上方沽空嘅一個壓力，試探沽壓我哋係4小時去 keep 住持倉點，去 keep 住觀察呢一條青線喺恒指期貨度，我哋去觀察4小時呢一條青線就可以噶啦。佢被有效跌穿之前，我哋嘅持倉完全唔需要有任何嘅恐懼 ，keep 住底倉我哋嘅平保底倉，跟住之後揾機會去溝貨，溝咩我都俾到各位啦。3908係咪中金公司當然冇喺正式嘅策略俾到各位嘅時候，咁我就默認大家仲未溝到，咁我哋之後再揾到策略嘅時候分享俾到各位，好冇？咁係大概咩位置我嘅判斷係一直收復喺15蚊樓上就係一個比較唔錯嘅一個買點或者係今日呢，今日亦都是中金公司追 call 嘅一個唔錯嘅一個機會，係一個唔錯嘅機會嚟㗎。但係我哋可以再保守一啲我哋為咗預防咩預防星期六、星期日以及星期一呢3日中美會談可能出現嘅一啲利空消息或者點，等待消息落地會更加安全。但係作為如果有一部分比較激進型嘅進取型嘅投資者可以提前先入少少底倉，咁我哋中金公司可以入少少底倉，大概係呢個位置可以入少少底倉嘅，呢個都無傷大雅，大概率係贏到嘅，係正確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個入貨嘅邏輯，咁就係2318以及我哋嘅3908中金公司啦。仲有咩正股我哋嘅6160百濟神州，但係百濟神州嘅策略需要等待，我哋 keep patient 等待Vinchy 嘅指示，我哋幾時去入？我係咪之前嘅策略都好明確俾到各位啦？恒指收復翻22897樓上，恒指要企喺22897樓上啦。呢個先係我哋大幅度嘅調整態度去進取嘅一個良好嘅時機。我哋而家嘅佈局只會係大金融只會係保險，為咗防止我哋睇錯，我哋損失慘重。咁我哋寧願喺呢個位置入到保險我哋嘅2318，甚至乎去做2318嘅牛熊證嚟擴大利潤，都唔好先去入到其他板塊。我哋等待市場做出選擇之後，我哋再行參與，先至對於自己嚟講最為有利。咁繼續嚟睇恒指期貨咁，尋日嗰條 Shooting Star 對我哋有冇咩幫助其實係有幫助㗎，佢可以俾到我哋明確嘅加倉信號，我哋嘅溝貨信號。點去睇我哋要重新去 set 一條紅線，就連接尋日5月7號嘅最高位23180，以及呢同樣係嗰一日最高價24928，咁畫出呢條紅線，就係我哋如果呢一條紅線俾恒指期貨有效嘅突破，出現咗咁樣嘅事情，咁點算？呢一個時候就係我哋溝貨加倉嘅一個極好嘅一個信號啦，喺4小時度觀察恒指期貨，好冇？咁咩時候作為我哋轉勢嘅一個信號恒指期貨跌穿呢條青線，呢條青線點去做？係咪連接21796以及19424？Vinchy 我係咪俾到好明確嘅一個點位俾到各位啦？各位點去連線，跟住跌穿咗，大家去觀察佢就可以噶啦。就係咁簡單，但係當恒指期貨並冇跌穿之前，我仍然保持對行情嘅一個樂觀態度，
因為整體嘅一個走勢係點啊？多頭趨勢明朗，而且咧多頭行為明確。佢無論佢嗰一日跳空上去，定係佢二次試探，佢都係不斷咁向上攻擊嘅。無論佢攻擊成功或者係失敗，佢都喺度保持緊一個多頭嘅一個動作，咁當佢跌穿之前，當呢個離場信號發生之前，我哋唔好提前企位，唔好先去預判佢會跌，等佢跌咗先。唔係嗰種非常大嘅黑天鵝，佢嘅跌幅都係有限，損失都係有限嘅。我哋繼續 keep 住耐心，留住底倉就可以噶啦。咁標普方面呢，美股方面標普方面仍然係睇咩位置啊？仍然係睇我哋嘅5681.5嘅5681.5嘅，關注5681.5嘅壓制力度，並且對前期嘅我哋嘅防守位置前期高點亦即是呢個黃色圓圈嘅位置，前期高點幾多啊？5789.3亦即是5789.3，前期標普500佢嘅一個前期高點，作為我哋咩防守啊嘛，我哋需要點？高度重視，突破咗之後要點啊？要嚴格嘅咁止蝕，嚴格止蝕。OK， 咁呢個係今日策略。咁整體嘅策略我哋略作調整，整體思路唔變恒指保險股底倉繼續 keep 住持倉，我哋等待溝貨嘅一個時機。幾時溝貨？恒指期貨突破紅線並且回踩，都係溝貨嘅一個時機。美股方面呢 SQQQ 嘛 ，SQQQ 底倉入場啦，已經入咗場，咁我哋等待破位嘅一個機會。咁咩算破位啊？係咪跌穿5559.4，跌穿下方嘅支持5559.4，就係我哋一個破位嘅一個機會。OK， 咁今日嘅內容呢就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嘅支持，記住撳個追蹤掣，你嘅支持係我持續出片嘅動力。另外，我每日都會開啟直播做一個行情復盤嘅，隨時歡迎大家入嚟同 Wing 我即時吹水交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